咁多敵人逼你，人逼你，人逼你咪一班人咧，你走嚟逼我馬，逼老虎而家，逼，你喺阿媽度逼出嚟，逼。喂，而家我諗下先，點先？喂，屌！今日真係有一樣嘢要不吐不快，就係公務員加人工呢樣嘢。公務員而家要加人工咩？係好似冇講過要交喎。佢嚟緊下個月會有嗰個公務員加薪嗰個委員會出㗎，到時咧就會講究竟今年公務員可以加幾多人工㗎啦。但係而家呢個情況好似唔係好適合講加人工。冇錯啦，但係大佬呢樣嘢其實即係好複雜。你講起嗰個架構制度，而家公務員咧，其實可能大家都知道啦，即係聽眾都知道，其實佢係一個跳 point 制度。譬如你話你入去係 point 24嘅，咁你每年咧就工作表現滿意咧，就可以加一個 point， 即係我哋俗稱叫跳 point， 由24加到25，按年之就喺你嗰個 rank 入邊逐漸咁加。咁呢個好處就係話俾你聽，你自動跳 point 制度咧，就令到你可以高薪養廉啦。簡單啲嚟講，即係以前英國佬嘅嗰個制度就係話你人工係唔差嘅，自動可以跳 point， 同埋仲有 Part B 咧，就係好似頭先我哋討論嘅就係話，公務員就按住嗰個委員會嘅加薪幅度就一次過加，咁有機會係 double 加薪嘅。即係話，除咗佢自己個人嚟講，佢可能跳 point 做夠即係定年資之外，仲有一個係成個委員會去計，譬如話根據翻通脹我嘅 guess 即係佢有一個加薪，咁就變咗嗰年咧，佢可能又跳 point，但係成個機制又整體亦都加薪咁，佢就加 double 加啦咁解。冇錯啦，或者反面啲講咧，就話早幾年係咪話凍薪嘅，但係凍薪咧，其實啲人都有加薪嘅喎。咩意思啊？就係佢整體冇加到，但係實質佢嗰個point 都有跳到。咁你跳咗 point 啊，即係自然加人工啦。譬如假設可能有啲人啊，喂，你噏乜嘢？譬如我 point 24嘅，我假設5萬蚊，我 point 25咧，我就53,000蚊。咁我53,000蚊嚟跳咗一個 point 嘅，咁但係整體譬如今年我加3%嘅，就53,000蚊入邊再加3%。咁就頭先我哋解釋咗話雙重跳 point 嗰個雙重加人工嗰個 concept 啦。咁久而久之，啲人就話：喂，其實你公務員都自動加薪㗎啦，咁你自動跳 point 㗎啦，咁你搞到啲人咧就好消極啦，就多做啊多錯，唔做啊唔錯，最好有咩事又唔好揾我，咁我等我安安靜靜、平平淡淡過一年，咁我就可以跳 point 啊。咁啊，好多人就會話：喂，其實根本上呢個制度冇一個賞善罰惡嘅情況，個個人瞌埋眼，只要坐到夠鐘，咁就可以升職加人工㗎啦。咁即係令到大家就會歸咎於呢個制度下，點解而家公務員啲表現咁差呢？俾大眾嘅印象咁差呢？就係咁咯。其實我諗第一件事就講翻，即係講到口臭啦，好似講幾集都仲講宏福苑大火。即係你如果有留意時事新聞啦，你嘅網友或者香港市民，你喺呢個 moment 你係唔會覺得有任何嘅餘地係覺得再傾加薪咯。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喺個觀感上，其實首先去提出嚟已經係好困難嘅，講真。咁但係另外又有個 argument 就係話，其實而家人才流失都好犀利，每年都有5% 嘅人公務員流走啦，其中最大梗係退休啦，因為你知大家之前嬰兒潮到而家差唔多夠鐘啦，好多人就不同隨住年紀因素就退休，亦都有可能1% 左右resign 佢哋自己離職嘅。咁但係其中一個最大嘅特點就係40歲以下走嘅人咧，其實都佔40%啊！如果辭職入邊，即係嗰啲青壯年紀啊，比較年紀比較後生，資歷比較 OK，中間嗰啲青壯人士啊，就走都比較多。其實咁聽落去咧，頭先你話呢家呢個制度佢係叫做高薪養廉，但係其實佢反而係。亦都頭先你提到就如果我哋唔加人工，係咪會令到人才流失？但係似乎而家我哋現有呢個公務員嘅跳 point 制度或者薪金調整制度，反而兩樣嘢都做唔到。第一，佢係唔可以做到高薪養廉，因為佢只係令到啲人咧係養懶人，養一啲冗員。第二就係話，甚至乎原來連真係有人才嗰啲30幾歲壯年嗰啲人，佢根本都唔想喺呢個 game 裏面玩落去，因為佢覺得其實我就喺度慢慢喺度等你喺度跳 point。
冇錯啊，即係有一個成日講啊，劣幣驅逐良幣嘅情況。喂，我當打當擲，所有嘢俾晒我做，做死我，咁不如我出去搏啦。飯店我升職時，我做又要等5年，唔做又要等5年，咁我梗係唔做啦。咁你變咗劣幣驅逐良幣嘅情況下，好似阿 Bruce 話齋，喂，呢個制度好似想逼啲叻嘅人走喎。係啊，因為你頭先都識講啦，外面啲水原來好啲嘅，咁我咪出去外面揾咯。但係因為你個制度其實反而係冇去鼓勵到一啲年輕嘅有能力嘅人去進入去政府體制裏面幫手，幫個社會手啊嘛。咁你而家反而仲用呢一個做藉口話要去加薪，其實反而嗰件事係 double 錯，變咗係 double 加薪 double 錯嘅事。我想問下神啊，即係其實其他國家或者我唔知我哋偉大祖國究竟佢哋嗰個官僚體制或者佢哋加薪嗰樣嘢係點嘅咧？有冇得去即係話參考其他國家嘅做法咧？即係我自己參考，譬如你好近啊日本，甚至乎遠啲北歐瑞典。其實我自己都係傾向，如果我哋國家又好，特區政府又好，如果真係要諗改革嘅話咧，要參考佢哋就有少少花紅制度，即係好似私營企業咁樣，你真係有花紅制度，你做得多，你咪出多啲咯。你本身個 base 咧，你基本工資咧就唔好咁高啦。咁佢就俾個 incentive 大家。你去做好事，同時間你要承擔你嘅後果，就係如果你做錯事你就冇花紅，甚至你之前嘅花紅咧都俾人 call back 嘅，好似 exactly 好似投降咁樣。咁你先會有一個適當嘅責任去分佈俾唔同位置嘅公務員，去決定究竟呢樣嘢應該做定唔應該做。我做多啲又唔驚到話做多咗又驚做錯等等等等。點解喺宏福苑單嘢我哋講完又講就係個官僚體制令到大家推莊啊？呢件事唔係我跟開嘅，呢單嘢唔關我事，我按程序做嘅啫。呢啲嘢就係喺個聽證會好經常聽到嘅事。係啊，神，其實我都同意，即係應該係有一啲類似咁樣，係跟翻外面即係資本社會個做法、投行做法，就係話你有一個 reward， 即係你係頭先講緊賞善罰惡啊嘛，即係你當然啦，我都第一個諗好多市民好即刻反應就話喂，其實你公務員唔可以咁做嘅，因為你如果你話賞善罰惡。有啲公務員覺得喂，我做多啲就會有花紅，咁我不如即係興風搞雨咁無事搞事，咁我又可能會多啲 bonus。但係頭先佢舉個例啊，神哥話有啲國家佢嗰啲 bonus 可能係可以 call back 噶嘛，即係你制度可以再優化噶嘛，即係但係你如果你有 reward system 嘅時候你做得多咗嘅，即係真係做 extra 咗嘅，然之後搞咗爛攤子出嚟，佢一樣可以調翻轉罰翻你之前啲 bonus。咁其實佢可以權衡嘅啫，但係就變咗唔係一個咁大鑊飯嘅一種，好似總之你係鐵飯碗啊，係咪都加咁多啊？總之坐喺度等收工又可以又一日啦，然之後下年又調判，即係呢一個制度好明顯到而家就係唔 work，亦都係因為社會事件、宏福苑事件，亦都令到市民對呢件事嘅觀感亦都更加係去反感啦。再加上喂，啱啱先至前幾集我哋又講完財政預算案，喂，你而家 cut 咁多醫療 cut 咁多福利，咁但係你公務員又加，咁明白你係想留人才又剩，但係你而家呢個制度連人才留唔到嘅話，咁係咪要改革呢？真係冇錯啊！所以即係其實用咗咁耐呢，我哋成日話喂個制度用咗咁耐，持之以恆咁搞佢。但係其實而家正正就係出咗問題，我哋要喺個制度源頭減廢，喺個制度重新去釐定一啲準則，去幫助我哋嘅公務員去做得好啲咯。因為有陣時成日都喂，講真，你做公務員日日都俾人話你快，日日都俾人投訴你自己都唔開心啦。點樣可以喺個制度度幫手？其實真係要諗一諗。同埋我想講，有時香港社會咧，大家都係一種即係好多心結啊，好多嘢未去疏解情況之下咧，都會係好似阿神講，對於公務員有一種即係普遍性嘅一種即係厭惡啦。但係當我去接觸到一啲公務員嘅時候，真係喺社會上真係接觸到自己成為一個社會個體，去享用呢啲社會嘅福利啊，呢種制度嘅裏面嘅便利嘅時候，又會覺得喂，佢都真係拋個身出嚟去服務社會。其實佢 service 緊你同我嘅，因為社會你唔可以冇人做呢啲嘢。咁其實你唔係話想個社會差嘅時候，你都希望個社會有啲叻人入去做緊一啲實事，幫助到你，又可以喺外面發展，去發展你自己世界同埋你自己事業。咁呢啲人其實係公僕嚟噶嘛，佢係一個服務大家噶嘛。咁我覺得其實佢哋嘅係咁樣一個更加公道嘅制度係對佢好嘅。因為如果講真，有啲公務員做得好好，即係好人哋叻人哋，佢哋嘅反應就係喂，其實佢哋都好厭倦噶，因為廢人坐喺度又係咁嘅錢，
佢哋又做得好辛苦，又係咁嘅錢，其實佢哋都 feel 到個同埋 pain。有好多政治角力去衍生咗咯，就係話喂阿 Bruce 你係公務員嚟嘅，你做得咁好，你咪顯得我做得唔好，你成日立嘢嚟做，你咪顯得我俾人詐影等等等等呢啲政治角力啊，好大問題啊！而通常做得好嗰啲人梗係少噶啦，大圍就話你 ABCD 圍住你，個個都話喂 Bruce 你唔好咁勤力啦，你搞到我哋好樣衰啊！咁大圍壓力下你點啫？一齊 hea 咯，係啦，你又同埋你嗰啲咩評核又要360嘅，又要個個都要要唔好得罪，係啊，要俾高分，咁你可以點可以做到啲咩啫？大家諗一諗就知啦。咁啊，希望就係呢個社會呼聲唔係就係講話加定係唔加人工減定點樣啦，即係我哋都希望睇多方面。我哋有一方面想香港社會嘅政府有人才，但一方面希望呢個加人工嘅制度係真係可以真係 reflect 到公務員佢哋嘅工作嘅表現。其實我哋今集嘅 podcast 係想拋磚引玉，透過討論公務員加薪呢個題目，就令到大家不少令到大家包括讀者啊或者從政者有人聽到嘅就係，去可唔可以開展一個討論，就係其實我哋而家公務員個制度其實要一個改革，咁樣先係最好嘅一個方案。好，咁啊多謝大家收聽啦 ，Big Big World 留意我哋定時嘅發佈啦，咁啊多謝你收聽，亦都可以呼籲翻你哋 subscribe 翻 like 翻呢一個短片啦，下次再見，多謝，拜拜。